我哋落去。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呢隻 game 個地圖呢，即係入邊個大廈入邊呢，全部係自動生成嘅，係冇指定地圖嘅，每一次都唔同嘅。吓？冇錯，所以係唔會悶嘅。屌啊！OK，我哋一開頭有48蚊，咁我哋可以買支電筒啦。嚇你唔早啲出聲！喂，咁要俾你試噶嘛我屌！ ？OK，買咗2支電筒，咁樣呢，你聽到雪糕車嘅時候呢，就係個運送嗰嚿嘢到啦。如無意外喺呢啲位嘅，等一陣，你會聽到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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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。咁樣你行埋去撳 E 掣，係啊，咁樣佢就跌咗我哋買咗嘅嘢落嚟。咁樣綠色呢個呢，就係電筒，你睇住喎，你拎咗之後左上角有一行黃色嘅巴，寫住0、50、100，嗰行係你支電筒嘅電量，用得好快㗎，講明先啦，因為呢個係我哋依家嘅 budget，淨係買到呢一樣嘢。如果充電㗎？可以，但係要翻架船度。我屌！冇錯。我哋睇下我哋，哇屌，下輪先。OK，我屌啊！而家又咁光嘅，一時時嘅，有陣時佢有開燈，有時冇開燈。好似有禮物喎。係啊，你可以拎起佢，跟住之後好似係左擊定右擊，你可以開咗佢嘅。但係唔定㗎嚇，可能係會殺死你，可能有陣時會俾嘢你。OK，咁你開咗個禮物係一條呢個咁樣嘅螺絲，咁樣就值38蚊。呢度有個波板糖，值幾多錢啊？寶寶糖。計埋好似有55蚊。係啊，咁呢啲細件嘅嘢呢，你就可以一次過拎晒佢嘅。你行先啦，驚驚啊！唔係啊，可以嘅。睇下先，呢度係出口嚟喎呢度。個頭路嚟嘅呢個。OK，開咗個燈掣。又有撳右擊，呢度有嚿嘢匿埋咗可以執。冇錯。你執嗰啲最貴嗰啲係咩啊？執個最貴係佢嗰個，佢嚿嘢叫，哇！走啊！走！好撚嘢啊！嗰隻呢，嗰條蟲仔呢，就專匿喺天花板嘅，咁樣佢會跌落嚟啜住你個頭，跟住你係乜嘢都睇唔到。咁點啊？跟住佢會一路咬死你咯。咁一定死啊！一定死啊！直至到除非你咁啱你個隊友隔離有個有武器，咁就勾你個頭咯，咁就可以搏死嗰隻嘢咯。不過你都冇武器喎。暫時冇啊，所以先至叫你即刻走啊！如果唔係俾你死咗。呢度外邊，呢度外邊有冇怪物㗎？有陣時有，有陣時冇。佢嗱咁，我哋拎咗翻嚟啦。呢啲嘢就咁抌喺度得噶啦。但係如果我哋兩個都死咗，冇人撳離開呢架船咧，呢啲嘢會消失嘅。係啊。咁啊，依家晏晝2點幾，仲有大把時間，我哋可以入多次去。但係佢每一個場咧，有陣時有2個入口，2、3個入口嘅。你支電筒有冇叉到電啊？最後尾。但係你剩翻幾多電啊？
少少嘅咋。哦，掂啦。誒，你去邊啊？好，我去翻嗰個正門咯。唔好去正門，唔好去正門，因為你去正門有一條蟲位嗰個位，啊側邊呢度，你右邊跑個龍，右邊見唔見到？之後 scan 唔到你嘅。隊友 scan 唔到。咁樣另外一個入口咧，淨係呢個牆咋，就喺呢度。呢個就固定嘅入口，入口永遠都係固定嘅嗰啲位嘅，但純粹係入到去入邊個牆唔同啫。OK，咁呢個就係另外一個入口啦。好，入去，佢有陣時係咁咩嚟？哦，乜都冇。佢有陣時有啲門係鎖咗嘅。又有嘢執。佢聽到啲開門聲。我聽到啊，聽到啲咦？屌，嚇撚到我。OK，佢條濕鳩蟲喺邊度？哇！有個發彈嗰個。又有啦，有啲舊嘢。咁樣有陣時有啲 locker 啊，嗱呢個 locker 入邊又有嘢嘅。咁樣就其實我哋依家係可以直接走都得嘅，其實。就啦，呢度都40幾，就係咁樣咯，隻 game。跟住之後，你有陣時會想冒險，因為你買嘅嘢呢，你儲夠錢買嘢可以方便你自己之後去玩。所以有陣時你想買嘢去方便自己過關呢，你要夾硬逼自己去入去冒險攞多啲嘢。呢度跳落去會唔會死㗎？有陣時你太重嘅話，直接跳落去係會死嘅。有陣時，即係好似咁樣。冇死喎，唔夠重，好彩啫。我以為自己死緊嘅。跟住，你雖然係學識咗隻 game 大概點玩，但係你仲有好多唔同嘅怪獸，你係未知，你要慢慢去摸索嘅。